咪啊，我得20歲，今年先讀完 Year 2，嫁人會唔會太早啊？喺巴基斯坦呢啲嘢係好常見嘅啫，根本就冇人會覺得有問題嘅。咁阿咩啊？你做埋啲基本嘢就得㗎啦。橫掂你第一日翻工都學唔晒咁多嘢㗎啦。其實你本地人根本就好難想像到，我哋啲南亞裔人去揾工係有幾咁困難。話你哋間屋有味啊，仲有啊，怕你哋偷嘢，連 lift 都唔夠膽同你哋一齊搭。點會啊？我周不時都有同啲隔離鄰舍打招呼㗎喎，佢哋仲教我邊度買平嘢添。而家人又老，啲錢又俾老公呃咗，我可以點做啊？邊個可以幫我啊？我哋究竟點樣先可以真正嘅幫助到佢？救下我